21個單位300幾尺起貨啦。意想唔到嘅設計咧係咩咧？3間房4張床，又多儲物空間喎。咁大家想唔想知道咧？我哋都開估啦。咁你門口位咧就嗱，我哋呢邊打破以前嗰啲高度，我哋呢邊做翻嘅比較高身啲嘅櫃，咁啊感覺上咧都好舒服嘅，見到啲水平位。咁啊呢邊中空位置咧就用一個石紋板去做翻個中空去點綴嘅。咁啊上下呢邊咧就做翻個多啲儲物空間。咁啊成立都係櫃桶，係啦，呢邊下邊係櫃。咁我哋側板都一樣啦，都會做翻個圓弧咧。咁客人咧就買翻呢張餐台咧，配翻成間屋企嘅顏色都好搭配好襯。咁去到呢度啦，就係一個電視機位啦。咁電視機位咧呢邊我哋就做翻個燈帶去滲光嘅一個色櫃。咁啊呢個玻璃顏色咧就係叫做灰色嘅玻璃，少少灰色。咁好啦，呢邊就用電視機掛牆嘅。咁啊上面呢邊咧都做翻個開放格。睇翻呢個顏色搭配咧，佢呢邊感覺上咧都比較特別嘅一個配色。咁呢度位置咧就成個半滿牆櫃做翻個電視櫃。咁呢邊咧就做有2間房嘅，叫做房中房。好，打開個門去到呢度啦。咁啊首先我哋入到嚟裏邊咧係一間細房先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咧，我哋因為門口細，咁我哋咧就用翻一個 PT 門呢個灰色框，配翻啲顏色都幾襯啦。咁去到嚟呢度咧，我哋係呢邊有個4尺嘅，上邊係床，下邊係衣櫃嚟嘅，係啦，上邊有個4尺嘅床，係啦。咁呢邊有個樓梯位嘅，咁多啲儲物啊，呢邊樓梯櫃啦，下邊咧就做翻個書台，呢邊位置咧又做翻個衣櫃喎，呢邊又擺翻個書架，咁又有多啲收納空間，係咪？好，去到呢間房間咧就係上下床，咁你呢個上下床就3尺嘅，係啦，去透翻嗰邊少少位置嘅，咁又用櫃間房啦。咁呢個位置要做翻個爬梯，咁啊爬梯咧我哋都好方便上咧係咩咧？呢邊咧都有個櫃嘅。呢邊咧，我哋做過一個衣櫃，到頂嘅衣櫃啦。咁啊，上邊都係啦。咁啊，呢邊有個梯級，咁就可以做櫃桶擺嘢喎。咁啊，好啦，咁上到嚟呢邊咧，咁我哋上去上面個床咧就易上啲，好容易上。係呢個就係2間房嘅設計，係咪好特別咧？好。嚟到呢間房咧，我哋係廳呢邊間多一間房嘅。咁呢間房咧，我哋係用呢個叫做磨砂玻璃黑色框嘅一個去教翻呢間房。咁啊，房間裏邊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4尺半嘅大床啦，地台床。咁啊，床尾呢邊咧，我哋都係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嚟嘅。下邊薄身啲，上邊就深啲，可以掛衫用嘅上邊。咁呢個就係一間房間。OK， 咁而家我哋去廚房位。好啦，去到廚房位啦。咁啊，廚房位咧，我哋呢邊做咗一個少少嘅鑽石型嘅地櫃嚟嘅，係啦，上邊都係做翻 L 型嘅吊櫃。咁有咩唔同咧？咁呢邊咧做鑽石型咧，我哋方便放嘢。呢邊位置做櫃桶，我哋可以擺好多啲碗碗碟碟啦，啲筷子都可以擺呢一度嘅。呢邊就洗衣機位，咁啊呢邊又多啲空間去做翻嘅嗰啲其他嗰啲微波爐啊，或者係電飯煲啊，全部都可以放晒呢一度。哦，上面呢邊係放翻微波爐嘅，係啦。咁上面都係做翻個儲物，呢邊咧做翻嗰啲豉油醬醋嗰啲啦，嗰啲調味力架啦，係咪？咁啊做翻嘅呢個玻璃門嘅，係啦。天花頂咧就做翻個鋁扣板天花。咁我哋牆身呢邊中空位置一樣啦，都係做翻呢啲珐琅板嚟嘅。OK， 咁呢個位置都多啲好多儲物嘅感覺。咁我呢個廚房嚟講咧，係屬於係比較多儲物嘅廚房嚟嘅。好，去到廁所呢邊，咁呢邊咧我哋就做一個懸吊式嘅浴室櫃，下邊咧就可以放盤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嘅鏡櫃咧，鏡櫃又分2節嘅。呢一節咧就有個可以擺少少嘢啦，因為太大塊啲鏡咧，開門都好難開嘅，所以分2頁啦。咁呢個位置做咗一個開放架，又可以擺啲化妝品，因為我哋呢個側邊咧係一個喉嚟嘅，我哋用木盒
盒咧去包好，順便用呢個開放格去遮翻嘅呢個位置咧，感覺上都會好睇好多嘅。係啦，上面天花頂咧都係做翻個鋁扣板天花。咁呢邊位置，咁我哋都係用翻個攝影石去包翻個喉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嘅廁所啲喉咧，基本上都遮晒啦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廁所。咁啦，好啦，睇翻地磚咧，咁地磚係一個木紋色嘅，一個灰色嘅木紋磚嚟嘅。咁啊，襯翻成間屋企嘅配色嚟講咧，都好搭配啦。牆身一樣啦，都係用翻個297珍珠白。整體嚟講咧，呢間單位咧就做出嚟嘅效果咧就比較現代風嘅，有啲高級感。咁好啦，咁呢間單位咧又係做咗3間房啦，咁又做咗4張床啦，其實都好難有啲單位可以做到咁多張床嘅，但係咧感覺上邊咧又唔係好壓迫，咁啊成個單位都感覺上嘅設計方面咧都有少少嘅調整嘅。OK， 咁如果大家都係中意呢個設計嘅，或者你有其他諗頭嘅，咁啊隨時揾我哋幫你參考下啦，規劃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即時開工就做裝修啦。OK。